大家好，我係 Sammy。我哋今日嚟唔講鬼故事，我哋今日嚟講宋詞，嚟講辛棄疾。咁點解講辛大人呢？咁當然係因為我好中意佢啦，中意到喺度獻出到我嘅第一次啦。咁樣辛大人呢，其實佢係一個文武全才嚟嘅。文呢，佢係能夠入朝為官，同埋咧寫到好多膾炙人口嘅作品啦。而武呢，佢係夜闖敵營，活捉咗個二五仔翻嚟教人嘅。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上 Google 咧揾一揾辛大人啲威水史。今日我哋嚟分享下咧，就係佢用詞牌丑奴兒作嘅一首詞。呢首詞嘅上闕咧就係咁講嘅：少年不識愁滋味，愛上層樓，愛上層樓，為賦新詞強說愁。咁就係話咧，我後生細仔嗰陣時咧就冇乜憂愁嘅嘢嘅，就中意周圍蒲下行下山咁嘅啫。愛上層樓，愛上層樓。即係話咧，中意去高啲嘅地方嚟高瞻遠矚咁樣，咁就為賦新詞強說愁嘅意思就係為咗寫新嘅詞、新嘅作品咧，就夾硬壓愁上身，成日自己喺度實話啊，好愁啊，好愁啊咁樣。咁好啦，下一闕咧就即刻就打臉啦。佢就話啦：如今識盡愁滋味，欲說還休，欲說還休，卻道天涼好個秋。咁呢幾句話就係話咧，依家經過社會嘅各種毒打之後咧，乜嘢愁咧我都知道晒啦。咁你再要問我嘅話，我都唔知點從何說起講俾你聽。唉，唔好講呢啲啦。天氣涼咗，秋天到咗，我哋好好地過個秋天啦。咁樣。咁呢句詞咧，純粹就係辛大人咧攞嚟咧，就係比較自己依家同以前嘅心情。咁我有時咧都會攞呢句詞嚟講笑嘅。當如果有啲朋友咧講嘢1999咁樣，然後咧有時候對住我講啲唔講啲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話佢：你想講乜嘢咧？欲說還休咁，你係咪唔想講俾我聽？就打算用天涼好個秋嚟打發我啊？成件事講到呢幾句話，係咪高級咗好多呢？我係 Sammy，我哋下次見啦。